Hello，廣東歌站嘅觀眾，你哋好，我係 Phoebus。近排我出咗首新歌叫做《來生不》，希望你哋可以支持下。我冇特登話要去編寫呢類型嘅歌嘅，但係可能好似放咗喺我度就咁啱就真係變咗咁嘅歌。咁，但係我自己其實都中意一啲可能係可能以前中意陳奕迅啦，咁佢都有好多抒情歌啊嘛，咁佢有好多唔同種類。咁我都中意抒情歌嘅，但係都可以試下唔同種類咯。之後其實我即係當初知道威文老師很甜嘅時候，我已經好開心㗎啦。咁接住落嚟咧就係佢其實已經開咗個 topic 㗎啦，就係關於可能係今生下世嘅事。咁其實我都唔知自己有冇嘅 idea 真係有冇真係話用到點樣。咁但係我睇到佢出嚟個作品咧，我就發現好似都有啲同自己 related 嘅講嘅 related 嘅嘢喺呢個歌詞入邊咯，所以我覺得情感呢樣嘢係好特別嘅。其實係每個人共鳴嘅位，我覺得都會唔同嘅，因為每個人嘅經歷都好唔同咯。咁喺呢一度，我哋其實又用咗兩個 MV， 想俾到個角度俾觀眾去感受咯。咁所以呢度就會有一個所謂兄弟篇啦，一個就係愛情篇啦咁樣。咁我覺得同女主角嗰個故事咧，其實係最容易理解嘅，咁亦都係最套到喺呢個歌詞度。咁因為呢個歌詞其實副歌咁樣講啦，佢係來生不想與你相約這呢個地，即係我夢樂園咁樣啦。咁我覺得呢件事係同伴侶係最適合嘅。咁但係佢有好多歌詞嘅部分，其實就係可能 verse 啊，或者喺其他位你我覺得係都會感受到，可能係唔係淨係戀人上面先至去 relate 到，可能係親人啊、朋友啊，即係好似兄弟啊，都會有呢個感覺咯。本身我自己嘅諗法就係拍一個 MV 嘅啫，咁我就寫咗一個故事，咁就同我團隊講話，不如拍呢個故事啦。咁然之後佢哋睇到之後咧，佢哋真係全部都嚇一跳嘅。因為我本身寫咗一個係屬於男嘅愛情，咁我都未試過咁寫嘅。咁因為其實以前拍嘢嘅時候都有好多人話，不如試下拍呢啲嘢啦咁樣。咁我覺得係真係 BL 其實即係香港都有人拍，但係拍得多真係唔算話拍好多。咁同時間又覺得不如喺自己 MV 上面都用一啲特別啲嘅題材啦。咁所以我就寫咗咁嘅故事。咁但係最後咧，佢哋都會覺得好似有啲露骨喎，好似有啲大尺度喎，同埋佢哋即係睇咗呢份歌詞，佢哋會覺得呢首歌係同愛情更加相似啊！咁所以佢哋話不如試下拍兩個咯。咁所以就最後就而家有兩個 version 嘅 MV 出嚟。佢哋睇完個故事咧，佢哋覺得係驚，其實係驚誤導咗觀眾，即係佢哋覺得如果你用咗男去包裝呢首歌，咁大家會唔會覺得呢首歌其實係送俾男嘅愛情先至可以行得通咧？即係會唔會係講呢個方向咧？咁但係其實首歌唔係噶嘛，只不過係我本身諗住用一個咁嘅角度去出發，等佢冇咁似一啲好似好常見嘅 MV， 因為其實大部分 MV 都一定係揾女仔，大部分情歌都一定揾女，即係一定係男女咁樣噶嘛。咁所以想即係有啲新意咁樣。其實今次拍攝係比我想象中smooth 嘅，但係始終真係第一次拍兩個 MV 咧。喺拍嘅過程其實我都幾緊張，拍唔晒嘅，因為我哋好多租借嘅地方都係有時間限制噶嘛，即係可能學校又好，我哋拍攝嘅時間演員又好，因為大家其實成個 MV 今次大概總共係用咗16個鐘啫，咁但係要拍兩個 MV， 我一路睇住個 storyboard 去到夜晚，我哋先係拍咗一半啫喎，即係我哋仲有好多嘢未拍過，所以嗰次係焦慮啲嘅。咁但係喺演戲嘅嗰個部分，其實係大家係好有默契嘅，即係大家其實係去到話大概有個情景係咁樣啦，大家係中學生啊，同埋同 Angelina 係就快發展成情侶都好，咁其實大家都係好快就做到啦。咁甚至乎有一啲喊嘅場口都係基本上好似都係一剔全部都係一剔過，咁啊拍完就搞掂收工。我記得我第一次係
佢哋其實有少少係應該好早知嗰個故事㗎啦，但係嚟到先知要做乜嘢咯。因為通常 MV 都係咁嘅，即係有個故事俾你有個框框啦，但係做啲乜嘢咧，通常係現場先知嘅咁樣。咁所以佢哋咪係咁屈我話叫我請翻佢哋食飯咯。其實我創作嘅時候係冇，我本身寫嘅時候就真係3個中學生追夢嘅故事咯。咁我未代入呢3個，其實我會係其中一個添嘅，我都未代入嘅。即係我本身係寫咗個乜故事，咁睇下如果真係 OK 啦，咁用啲咩人咧？會唔會即係揾翻 Pixel 咧？咁樣係。咁最後當然覺得大家都係不二人選，咁就揀咗大家。係嘅，因為嗰次玩舞台劇，其實我哋都有10幾場喺嗰度。咁其實佢係除咗唱歌之外，其實佢有好多演戲部分。反而演戲係主軸，我覺得嗰一個音樂劇。咁可能都喺裏面累積咗一啲經驗嘅，即係譬如面對觀眾同埋真係做現場冇得再剔㗎嘛。咁可能嗰時練咗個膽量，咁放翻嚟好似拍呢個 MV 咁，所以可能變相好多嘢都會真係一剔，即係知道用啲乜要做啲乜嘢。咁其實大家都越嚟越專業嘅，係啊，即係無論我團隊都好，咁大家真係知道要發生咩，要做啲乜嘢係要點樣嘅話，真係埋位一剔就1-2剔左右就搞掂啦。最近嘅合作就暫時係我而家呢個 MV 啦，揾咗佢哋翻嚟一齊玩。咁之後嘅就真係等公司安排，因為大家各自都有各自嘅事要忙咁樣。咁但係如果我有機會都會譬如即係 Reels 咁樣喺 IG Reels， 其實我都有 keep 住同 Marco 都有跳下舞啊，都有出下嘢，即係我哋幾個係。咁之後希望都會有其他繼續合作嘅。唔係你好建議嚟㗎，呢個係我覺得暫時係冇嘅，但係我覺得譬如好似今次個劇情，其實我哋 open end 啦，係可能係可以繼續完成埋呢個故仔佢。即係其實我本身真係構思呢個劇情嘅時候，我都有諗過要唔要寫成微電影咧，因為咁就可以即係拍自己唱歌之餘，又可以演埋戲啦咁樣，即係有啲私心，不如寫一個故事咁樣。咁但係再拍埋微電影嘅成本係好高嘅。咁如果真係話可能下一首歌係適合嘅話，我覺得都可以試下再將個故事拍埋佢，都幾好。今次呢首歌有2個 MV，咁希望大家去聽呢首歌之餘，亦都去睇下呢2個 MV 啦。